呢幾日咧就即係有啲統計數字出嚟啦，就係嗰個 CLL 係嘛，中原嗰個指數定 CCL 啊，都講錯你唔好介意啦，因為呢啲真係記唔到咁多呢啲嘢。總之你知我指邊個指數就得，有升嘅。咁但係咧就嗰個嘅二手交易量咧就急跌咗差唔多接近4成3成7啦，講少啲都講大咗少少都唔好俾人鬧嘅會。咁啊3成7啦咁樣樣。咁有咩嘅意思咧？咁樣好，我未講呢個之前咧，我真係好想講一講咧，就係話我對樓市而家個睇法結構性係有變化嘅。我嘅睇法就係咩咧？係我覺得已經係離開咗上七十年嗰種嘅樓市結構變化，就係上70年嘅樓市結構變化點樣咧？就係一升就嘭嘭聲升到癲，一跌就嘭嘭聲跌得好犀利嘅啊咁樣。呢個上70年嗰個樓市嗰個結構嗰個 parameter 係咁樣樣嘅，個模係數係咁樣樣嘅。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就係話踏入咗呢個新嘅70年咧係樓市個結構，香港樓市結構開始變啦。變個情況就係咩咧？就係佢再冇啲咁嘅大癲升癲跌嘅情況，係只係咩喺一個嘅水位嗰度波動嚟波動去，波動嚟波動去。譬如話而家啱啱過呢年嘅話升咗10幾個 percent 係咪啊？咁啊嚟緊如果萬一真係下調都係下調10幾個 percent， 可能會即係所以大家唔好過分，已經係我寫嘅文章或者我拍嘅短片喎，我冇話過話大跌到咧。有陣時睇到有啲網友睇好少我舊生，因為舊生知我嗰個分析嗰個內涵係點樣嘅，通常都咁啊喺啲網睇到之後，有啲好開心就哇呢次仲唔跌到沙士？喂，真係跌到沙士，即係20年沙士真係冇可能，真係冇可能。一個常理諗都會知道冇可能。第一個通脹一定唔會冇可能個樓價唔跟個通脹嘅咁樣。我話你唔當呢樣嘢啦，咁但係問題話，如果你沙士啊嗰陣時一個單位可以咩平到可以百幾萬啊，百幾萬以今時今日香港人好多人都有呢一個百幾萬喺度，咁你跌到咁嘅價，大班人托翻上去追翻上去嘅價錢，根本冇可能叫沙士價，冇可能嘅呢樣嘢。咁所以變咗你話所以我話跌，我嘅意思只不過就係話咩咧？就話而家升，譬如話過去嗰年升咗10零，佢可能再下調翻10零個 percent 咯咁樣。我嘅意思係咁解，但佢又會上翻嚟嘅喎。佢會上翻嚟嘅喎，即係話我而家覺得樓市個結構就係點樣？就喺呢個喺條環線之下，佢會咁樣波動嚟波動去，波動嚟波動去咁樣樣。我覺得香港樓市個結構係變化咗㗎啦，嗰個即係佢個波動法都唔同，唔係好似咁大升大落咁樣樣嘅。即係你冇可能一成不變嘅世界。即係你唔好話，哎呀，我上嗰70年係咁樣樣嘅話，一定係咁以後咁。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個邏輯佢係我咁再對上嗰70年係咪咁啊？唔係啊嘛，係嘛？世界會變，個時代會變噶嘛，係咪？所以如果你話永遠用翻嗰70年，就話你要睇翻呢70年嘅話，好大鑊嘅喎，即係一定係世界會變。等於而家個世界咁樣，譬如好簡單，譬如我老本行教育補習呢行咁樣，以前係得一個試嘅啫，個個學生即係考一個試嘅啫，就係香港嗰個試。以前就係 Cert Level A Level， 而家係 DSE 係咪？但係近呢6、7年已經變啦，大家都見得到放榜，而家暑期放榜放3個榜嘅三批狀元嘅就係 DSE 先嚟 IB。定 GCE 總之係3個啦，就係 IB、DSE 跟住 GCE 嘅3批狀元出現嘅。而家係即係話而家香港嘅學生係考3範嘅會咁樣。咁所以你見得到嘅就係話個世代變啊嘛，即係你話好似以前咁樣高考嘅年代，我有嗰個市場咁大可以揾得到，好難冇得揾。而家根本唔係，而家我教2Con，我教2Con係教4範2Con啊，DSE 2Con佔嘅比例只係得1/4，IB 2Con越嚟越多。GC 2Con 亦都唔少 ，AP 2Con 亦都多，所以時代真係會變嘅，樓市都會變嘅咁樣。咁但係問題話，我會覺得咧，香港人咧仲係停留喺啲好多時都停喺情況就係話，而家話升我就話升啊，就諗住升幾多成啊，發啊呢個升1倍啊，倍升啊咁樣，一跌就跌到好陰功咁樣。喂，唔係，我覺得唔係咁嘅，香港樓市已經變咗個結構，佢係可以波動上波熟10幾個 percent、20個 percent 咁樣左近咁樣上上落落咁樣咁我只係客觀地咁去分析個情況以事論事嘅啫咁樣。所以我舊年我又話升㗎咁樣我啱啱將條 link 擺落去咧，就係我舊年嘅7月我講升嘅，所以我唔係一面倒淨係講跌㗎，真係咁樣。咁幾年前我有講升㗎咁樣唔係幾年前我講跌嘅即係2022年嗰陣時，我開始講跌又俾人鬧啦，跟住舊年講升又係俾人鬧啦，總之講升講跌都俾人鬧啦。咁而家我開始講跌嘅話，又俾人鬧啦咁樣。咁有啲人好荒謬，啲人就會話即係呢個階段俾人鬧其實好合理嘅咁樣即係老實講，你冇理由去到大家市場供應跌嗰陣時，我仲講跌㗎嘛？咁我就係馬後炮啦。
而家有爭論性嘅情況之下，我講先有意思，即係證明我後邊推論得啱唔啱啊嘛，係嘛？啊，當然呢啲全部我心路可以錯啦，唔係投資建議啊，係嘛？但係問題話我自己都有好勝心，覺得睇市準唔準噶嘛？即係其實對個經濟，我自己係讀經濟學嘅，對個市道咧就好有興趣，咩都係興趣㗎，我乜嘢都係興趣㗎。你股票、樓市、債券乜嘢我都有興趣，因為我係讀經濟㗎嘛，係咪？由細到大啊，真係講真，我老豆買就買份信報㗎啫，我淨係睇份信報。語言目染之後6、7歲都睇到份信報嘅咁講，大佬信報你知唔知嗰陣時信報係點啊？一版風月版都冇㗎，我想睇下嗰啲都冇嘅咁講，全部嗰啲咁嘅副刊都係正經嘢嚟㗎，全部都係講經濟㗎。整下個人咪成日都睇呢啲咯，所以我逢係呢啲嗰個市道嘢，即使就嚟好似9月咁就係炒賣 iPhone 啦，摺機出啦，我都玩㗎，我都參與㗎，咁啊，我覺得好好玩㗎。啊咁樣啊，即係我唔覺得炒賣一個係一個低賤嘅行業嚟嘅，低賤嘅行為嚟㗎。我覺得呢個世界一定有炒賣先會，即係水清就無魚㗎嘛，係咪先？一定係咁㗎啦，係咪咁樣？好啦，咁我點解講到咁遠？講得太遠咯，講翻樓市啊，喂，講我都唔知去到邊度啦，好似我平時講書咁，講唔知去邊度咁樣。好啦，咁。講翻所以我想講，我唔係一定講樓市跌嘅，我唔係㗎，即係我由2022年講跌，跟住到舊年講升，而家又開始講跌啦。咁當然個市而家就唔似升唔似跌咁啦，係咪？咁先有意思啦。如果跌晒嘅話，舊年前年嗰陣時個市認定咗跌嗰陣時，我係冇講過，再冇講過樓市㗎，即係已經個個都承認係跌市嗰陣時，我係冇講過樓市，因為仲講係做乜啫？大家都認咗跌市啊，咁我再講冇意思㗎啦喎，係咪？我係冇講㗎。啊！一跌清咗就冇講㗎啦，咁樣一升實咗我亦都冇講，係妹仔轉勢嗰陣時我先講嘅啫，咁樣咁我唔係話我叻，但係問題話我即係只不過同大家分享我自己點樣睇個市啫，咁樣好啦，咁而家個情況係點咧？而家嗰個中原指數係升咗，唔係好犀利啫，但係跌咗3成7，即係接近4成嘅話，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信號，個市要下調啫，唔係話唔係話跌到去沙士價嚇，真係唔係。會下調㗎啦，應該下調，因為呢個情況你係構想到嗱。首先係有啲人咧又咁講嘅，有啲網友講嘅就話：中原指數中原出嘅，等係會做咗手腳。嗱，呢樣嘢我肯定佢唔會，即係講真嗰句，咁大間企業嘅話，咁辛苦建立咗呢一個誠信嘅話，佢冇理由揾呢啲嚟靠飛嘅，一定唔會。我覺得啊，即係又唔好諗到，即係咁嗱諗到即係阿施永青嗰啲咁唔君子，唔會，我覺得唔會。真係佢都係用翻嗰條嘅數式，攞翻嗰隻 data 去計出嚟嘅啫。講真，冇可能突然間搞佢咁樣，唔會嘅。所以亦都合理㗎。佢升嘅話合理㗎。咁樣點解咧？就係話冇咗4成交易嘅話，剩翻嘅交易一定係啲咩咧？嗱，我講過，大家唔好講過，你大家留意喺之前嗰個大跌市嗰陣，跌咗3成嘅跌市嗰陣時啊嘛，其實最重要係一手樓牽動嘅，二手樓其實唔多點大跌嘅。其實因為講真。香港嘅二手業主大部分嗰啲老人家，唔好望住我未去到嗰個級數，未老到嗰個級數，全部供完㗎啦。佢定個台炸彈，佢使乜平俾你啫？講真係咪啊？佢唔需要平俾你㗎，佢唔會等錢使嘅。所以二手價不嬲都企得硬㗎，啊唔會話好低。佢唔係好似97嗰個年代咁啊，個個仲係咩咧？個財富仲喺度累積緊，而家係好多人累積咗㗎啦。咁啊，準備係咩啊？真係可以咁老人家準備就過身就俾下一代㗎啦。咁啊。真係㗎，好多都係咁樣啊，所以變咗二手樓價唔會話好大跌㗎。你只係你當然你要揾到啲，即係如果真係大跌落嚟，有啲人等錢使，因為大跌一定有啲客觀因素，譬如股市大冧嘅嘢，有啲人可能等錢使，或者有啲個人際遇啊咁樣啊，做生意失敗啊咁樣，等錢使要賣到棟樓，咁你咪執到平貨咯，係咪？咁你都拉低到個二手價錢啦，係咪？但係正常二手價好難跌㗎，而家香港呢一個睇一手價。我講乜嘢？一手價唔好講住，講翻呢個先。所以如果而家交易大幅度萎縮，價格高咗少少啊，證明就係咩？而家有啲單位係優質嘅單位啊，有啲客覺得呢一個優質單位啊，坐向好啊，咁樣啊，風水樓啊，或者佢中意個裝修設計，或者嗰度真係冇滲水乜都冇，心頭好，佢願意俾高去買。哇！但係你一個業主見到，哇！人哋買呢個價，我又買呢個價，佢又唔知自己個單位幾咁核突啊，又滲水添啊，俾人睇得到。咁樣喺過往呢段時間落雨咁樣，咁人哋梗係唔會追價啦，唔會比價你啦，係咪咁樣？人哋就唔制啦，咁樣冇咁暢順啦。嗰個二手嗰個嘅流動性，二手物業嘅流動性冇咁暢順。呢個冇4成交易，即係代表二手物業個流動性低咗好多咁解。呢個就係冧，即係唔係冧？唔好講冧先。
樓市下調嘅一個好重要嘅息路信號啊！真係嘅，即係因為你冇四成啊嘛，大佬，你明唔明？冇四成嘅話，即係代表住咩啊？唔係你拱個盤我就買啊，我唔係肯我睇清楚，我揀靚盤我先買㗎，咁啊，因為你都唔肯減啊嘛，我等係好嘅盤先買，唔係平嘅盤我唔要咁樣，因為平嘅盤你垃圾盤我唔要，我揀一手啦，係嘛？會咁樣諗，所以變咗其實二手咧，你睇佢咧冧咧，唔係睇個價㗎，係睇個量㗎，所以之前咧。上兩個月咧，二手咧係微跌啊嘛，係咪？我都有講下嘅，係嗰啲講下嘅啫。講真，微跌有咩特別啦？不過講下出嚟嘅話，多啲人反應啫。喺嗰個Facebook 裏邊咁樣嚇，因為你知有啲人好敏感呢一個 sensitive 到個價格跌噶嘛，係咪咁樣？但係嗰個就好微不足道，所以嗰時我只係講係一個先兆啫，我冇話係咩啊，係一個重要嘅關鍵息路。但係而家呢個係關鍵嘅息路啦，真係咁樣咁。你要了解香港嘅樓市結構先得㗎嘛？香港樓市結構已經唔係話即係二手會急跌㗎，大佬咁樣係喎。你等多10年20年咧，啲老一代嗰啲過咗身，俾啲仔女，啲仔女咧可能移民又好，或者咩啦，或者佢哋咧又唔生性走去咩咧做生意賭錢啊咩都好嘅，爭錢咧賣翻出嚟啦。咁可能個結構又再變化。但係而家好多老人家大過我嗰啲都仲係好健康嘅，可能仲要20-30年嘅，咁所以變咗咧佢哋咧。你定個台油，你要去減，佢都真唔會減俾你食懵你啊！佢話咁樣啊，即係你有冇試過二手嗰啲老人家交易啊？咁樣你賣俾佢佢話你賣俾佢啊，你收貴啲去鬧鬼你啊，真係好鬼惡㗎！佢到佢賣俾人哋嗰陣時候唔係咯賣平你啊，你賣平要佢平啲佢又話你又食懵你啊咁我交過手啦，呢啲真係咁樣好啦，所以變咗呢一個即係指數。升唔算升好多啫，我覺得即係破3年高位啫即係冇乜特別。但係跌咗4成嘅話，呢個係好關鍵嘅息路，唔係先兆啦，係下調嗰個嘅明顯不過嘅一個嘅信號嚟㗎。所以你叫一手就狂推啦，而家係咪？同埋都你除咗古洞北嗰個價錢係比較即係夢幻啲之外啦咁樣，其他嗰啲譬如話係Sterling。瑞景係咪？瑞景即係華潤嗰個盤係接近瑞景你唔會攞嚟同南昌嗰啲盤嗰啲比，係同荔枝角4小龍比嘅話係差唔多等於二手價噶嘛，係咪？咁樣啲發展商驚噶啦，驚咩咧？驚套唔到現，因為加息週期嚟緊啊嘛，佢嗱聲套現去還錢啊！大佬如果唔係嘅話，擺喺貨擺喺度嘅話，哇又驚賣唔出，又窒息嘅話，好驚！所以你見到呢一兩個禮拜啲樓狂推啊，啲發展商拱啦，係嘛？因為9月10月。11月，或者咁講9月10月係樓市嘅高峰，即係交易嘅高峰期嚟噶嘛，仲唔懵啊？大佬你年尾收皮噶咯喎，係嘛？咁所以而家嚟緊嘅彩虹嗰邊有個即係九龍置業係咪？我唔知有冇講錯，講錯唔好介意。九龍置業有個盤出嚟啦，近彩虹嗰邊係咪？唔知咩Kia Water Bay Kia Water Bay 前有個數字唔記得咗，咁樣都有4-5棟咁樣都拱出嚟啦，咁樣大家都拱啦，係嘛？好啦，咁佢哋拱出嚟嘅話，你已經見到佢接近二手價都唔敢浪啦咁樣。你試下跟住然後加息啊，真係大家市場認定咗加息啊，就一定減得低過二手價嘅。咁個樓市就冇得講噶啦，就一定係落嚟。但係我想強調落嚟唔係落好多啊，成頂兩頂成頂嘅啫嚇。你唔好諗到咩去到沙士價咁，有啲真係講到咁恐怖，我覺得真係冇可能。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對個大市睇法，就係即係而家應該你都唔可以不應還須應，就係話樓市開始展開下調。即係我同其他人講法又唔同啦，即係等於舊年我講嗰陣時話升嗰陣時，好多人仲講緊跌噶嘛，跟住有啲人鬧我，你有冇搞錯？個個話跌係得你話升咁樣即係我都俾人鬧慣噶啦係得我啲舊生有陣時會讚下我兩句，有啲安慰就話說你講股票都冇咁叻㗎，你講樓市咧真係又穩又準啊嘛，有啲安慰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呢招都係我個人心路可以錯，絕對唔係投資建議。大家咧係攞嚟咧係咩咧？係參考下咁樣，但係我亦都更加冇可能叫大家出入啦，係咪啊？買樓係長期投資嚟噶嘛，唔通升2成，升成咧你又去放，跟住然後之後又買，又唔係咁噶嘛，係咪啊？呢啲冇可能咁，你咁邊買股票啦，係咪？揸樓啊揸長噶嘛，咁所以咧呢啲絕對唔係投資建議，只係我純粹個人心路係同你分析下市況，大家即係睇下市況點嘅話，即係趣味分析啊，即係絕對唔係咧作出任何投資建議，大家咧小心。咁但係睇市都幾得意噶嘛，係咪？好似今日咁樣，今日古洞北開賣啦，究竟會點咧？我都好緊張啊！有啲人就話：你有貨咩？唉，又唔係有貨都可以睇嘅，係咪啊？咁樣基本上我對任何嘅
炒賣市場都真係好有興趣㗎。咁啊，就算就係 iPhone 出我都即係嗰部摺機我都覺得究竟佢價錢幾多咧，會炒幾高咧咁樣，我都非常有興趣嘅。到時我都會講㗎。